Vụ này trong cái gì á, ngồi冇用啊。哦，这是什么？番茄。番茄啊？番茄。哦，係喎，真係有喎。有乜嘢啊？呢啲番茄嚟㗎。椒啊，那个不是。哦，這不是啊？水椒果啊，嗰度。啊？水椒啊，嗰度就叫啊。哦，薯椒。嗰啲果，嗯。唔係番茄。唔知番茄喎。邊度行啊？嗰度啊。哎呀！好熱啊，咁有熱。哦，你平時都係呢個鐘數出嚟係嘛？係啊。下晝3、4點鐘太熱啦，依家5點鐘啊。個5點啦。快啦，仲有15分鐘。哦15分鐘。15分鐘。係啊。冇隊咗，冇望過個日隊冇。咦？喺呢有啲樹藤。哦，呢邊係嘛？呢度都係你㗎？唔係啊，我個五叔啊。哦，你五叔㗎？係啊，佢過住嗰啲安尼嘢啊，安尼乜嘢啊？嗯。要講到隊裝呢個係啊，隻裝。哦，裝菜係嘛？係裝菜啊，唔緊要。誒，好好好。動骨咪揾裝喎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啊。嗯。你做乜嘢？叫我湊我。誒，交個朋友啫嘛，唔係壞人嚟嘅。你放心啦，我咁靚仔似壞人咩？唔係。交個朋友，我叫阿峰啊。你叫阿峰。係。雷鋒個鋒啊。啊，得啦，知啦。嗯，我今年33歲啊。哦。靚唔靚仔啊？靚仔。係嘛？俾你攞翻去做老公好唔好啊？唔得。唔得㗎。唔得㗎？係啊。你結咗婚啊？我個仔俾1年啦，40幾歲啦。哦，你個仔都40幾歲啊。呢個你樹藤咯。哦，樹藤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哎呦。搞下你樹咯，唔知啊。屌那聲。都係你穩健啊！哎呀，熱死啊！唉，熱死啊！係熱死啊！哦，呢啲啊，滾湯好喎。虎尾菜啊。樹苗係嘛？嗰粒樹虎尾菜。嗯。我有執佢。哇！呢啲咩嚟㗎？乜嘢？嚇？乜嘢？呢啲啊？嗰啲？係咯。嗰啲gì啊？咩菜啊？嗰度啊？嗰度gì啊？呢兜啊？嗰度虎尾菜啲。哦，虎麥菜。係啊，虎尾菜。哦。虎尾菜，嗯。虎尾菜滾湯。哦，你執咗之後佢仲會生㗎？生唔生㗎？種咗乜嘢啊？係啊係啊。咦，你執咁多啊？執入埋嚟煮咯。哇！你買翻去唔係，攞翻去滾湯點樣滾啊？我哋堆肉嘅要滾呢啲撈落去煮，按到啲水淋住嗰度啊。滾幾耐啊？滾到個肉就得啦，都滾到啊。啊，阿婆你啲菜有冇淋料㗎？冇，做乜嘢啊？唔係有冇咁樣淋料火？冇，特定咁樣淋我啲料就唔生啊，唔得㗎。死咗啊！人哋話咁樣火淋料先至好食喎。你聽你講過，按你嗰啲獻啲炸嗰陣啲牙啲邊能拗住啲啊？係啊，我哋淋啊以前有7天呢，有7天呢，我淋嘅就冇咁啦，冇蟲啊！死咯！淋下肥料你要好多蟲撈啊！諗肥料係嘛？淋下肥料你好多蟲撈，你冇知我講啊？你講慢少少，我可能聽得明。你講太快啦，我覺得你好似講緊英文。唔係講嘅英文，係淋住嗰啲人安料，專粒燉章魚，章魚拗住好黑噶。淋咪有7天呢，淋咪有7天呢，我淋咪啊，真冇蟲撈。冇蟲撈。誒，你仲好啦，我淋嗰啲肥料嗰啲好多窿啊，咁犀利。反正一個字就係好食，係嘛？好食。好食。一句説話概括，一句説話概括，就是好吃。好吃。啊，好吃。哇，你會說普通話啊？我讀書緊，冇去教嗰老師啊，冇教我哋講普通話。那你普通話哪裡學的？跟住學講就真係講普通話呢個不好聽。哎，你的普通話好聽。哎呀，我教你講普通話咯。你
你佛山邊度啊？我佛山啊，順德嘅，順德啊？係順德。哦，有冇去過？冇去過順德，冇去過。冇去過。咁你去有冇去過佛山啊？佛山有過，我表家姐就嫁佛山啊。哦，兩個女，一個仔一個女，佢老公一間，佢一間，四間屋嘅我都表。哇，4間屋啊！係啊。大戶人家嚟嘅喎。佢係知啊，廣靚啊。 4個表姐，呢啲又咩嚟㗎？嗰啲係嗰啲樹藤呢？樹藤啊，係啊。都係滾湯用㗎。唔知啊，滾湯煮啊。哇！你俾咁多我，真係唔俾錢你㗎喎，阿婆。唔係要啊。哇！你咁大方㗎，你好有錢嘅咩？有錢冇錢啊，係身體健康得嘅。哎呀，有錢冇錢，身體健康就得。係啊。哇！你個心態好好喎。好啊。啊，怪唔知啦。新手又唔穩住啊！好，OK，攞個袋過嚟。哇！啲樹苗係嘛？平時蟲撈啊！我切得幾鋪，煮咗2鋪啦。嗰啲冇蟲撈我哋啊。哦，冇蟲係嘛？係啊，我嗰諗肥料嗰啲血好難啊！你蟲撈住啊。哦，有啲蟲嗱。有好少啊，嗰度好先㗎，好少啊。有蟲撈你又冇噴住咗，真係冇噴農藥啊！冇噴農藥好啊！冇噴農藥我哋啊！咁你平時啲菜係自己食啊，定係自己種呢？自己種到食呢個嘢啊！自己種嚟食係嘛？冇賣菜啊！哦，冇賣菜。冇賣菜。屋企幾個仔啊？一個仔。嗰陣間我計咗4年，2個女。一個仔2個女。係啊。一齊住啊，定係自己住啊？冇啊，你女嫁咗啦。哦，嫁咗出去。咁平時有冇俾啲生活費你啊？使費你啊？佢顧佢啦。佢顧佢㗎。咁你兩公婆都要生活費㗎？已經。夠咯。夠啦。夠咯，夠食咯，咁多。好多啊！多啊，夠食咯。你唔知咁樣按咁樣按就按漏得個漏按。咁樣唔得㗎。你按到太過流泡呢？太過流泡，唔熟手啊嘛。你冇咁樣話。夠啦你，好食嘅喎，嗰啲菜咁嫩啦。我係4個人食。 4個人只係一餐。一餐啊，一餐夠啦，仲想食幾多餐啊？聽日呢？我下次我又過嚟問你攞，我下次又過嚟問你攞。你知我嘛？我要慳出邊啦，你兩個我2間屋。我記低呢度嘅地址，反正我問你攞，你又唔收我錢。乜嘢？我下次我又喺佛山過嚟。你咁喺邊度啊？蔣惠集。你蔣惠集啊？你喺邊度啊？你咁啊？哦，我喺個咩啊？江屯啊，喺個江屯翻過。江屯經過。江屯嗰度冇嗰啲菜咩？冇呢啲菜啊？有嘛？有。你有冇問佢咯？人哋唔俾啊嘛。講啲乜嘢唔俾？人哋唔俾啊，人哋覺得我應該係壞人嚟嘅，佢唔俾我啊。哇！係啊。種啲虎皮菜，種啲字嘅。嚟。種啲花先。我虎皮菜翻嚟滾湯。你好人啊！哎呀，好，我今晚翻去滾湯。硬節嘅咧，煮夠2餐。煮夠2餐？係啊，聽日按到邊啦？唔使啦，二叔婆。死火咯！我呢度有冇種嘢㗎？我踩喺上面有冇事㗎？花生。我呢啲花生包住啦。哦，包住係嘛？我驚踩壞呢啲嘢啊！哇，夠2餐食㗎！20嘢得我哋。死火咯！呢啲嘢依家喺廣州賣幾錢一斤啊？啲樹苗啊？5蚊啊？哇！廣州親戚又食又拎啊！講笑你啊！冇講笑啊！好邋遢得滾咗啲奶豬嗰度啊！唔邋遢，有呢啲咁先有味道。有味道。係啊，有鄉村嘅味道。夠啦，夠啦，真係夠啦，唔使過啦，夠啦，真係夠啦。夠啦。多個頭啦。咦？啱先嗰啲菜呢？嗰啲係藍木。用呢啲嘢摘，用呢啲禾廠狗嚟。你識唔識摘啊？唔使咁多禾稈綁，我練俾你。綁下啦，有味道啊！
我連杯都執啦，呢杯嘢豆腐咪佢，係啦係啦，好咩佢啊？喺熱隻啊，裝唔晒啦，死火啦，唔死火啊！裝唔晒啦，哎呀，多個頭啊！唔多唔多，啊，唔多乜嘢多啊？咁你就撳住佢就得啦嘛。啊，你份人真係好人啊！嗰啲咁樣就撳住佢就咩咗啦嘛，佢窮坑嘛人啊！咁你平時啲生活費邊度過嚟㗎？我哋你哋啲斬竹呢？啊？我哋斬炸竹呢？哦，斬竹賣。斬炸竹，人哋井斬，自己唔偷翻人哋斬啊！嗰啲真係去哦打工㗎。喂，只會炸竹嗰度你話入即係嚟啊？幫人哋打工啊，定係自己種㗎？自己種啊！我自己種㗎，一年可以揾幾多錢啊？如果人哋井有2-3萬， 2-3萬係嘛？係啊。哦，怪唔知得啦，好喎。我咪要執喺兩大裏先，滾湯好食。嚇，仲俾咩啊？喺豆腐咪菜呢個日頭啊！仲有啊？喺呢一個日頭啊！夠咯，唔好搞啊！依家都話夠咗咯，太多啦。好味菜乜嘢啊？哦，呢度仲有一棵係嘛？我入翻嗰啲隻皮嗯，夠咯。煮滾湯好食。都個哇！頭嗰豆腐咪菜，嗯，哎呀，兩啖唔俾兩啖冇咁靚女，夠啦夠啦夠啦，你用個禾稈草紮起身啦。唔再得住太多啦太多食唔晒啦。嗯，滾湯。翻去滾湯，依家個天時咁熱，你咁熱興合合滾湯。我睇你點紮嘅。咁你紮啲，嗯，咁呢個你紮住你至得你啊！哦，之前我賣過嘅係嘛？冇賣過，我哋唔賣菜嘅。啊，唔係我唔菜。緊啲鈎仔啊，鈎仔你人個滾啊賣菜。咩叫拗仔啊？嗰話你撈仔係嘛？鈎仔，拗仔係咩意思啊？搖仔呢搖仔圈呢類似人搖仔啊，搖仔針嗱會入嗰度，搖仔又係咩意思啊？搖仔搖仔圈搖仔針呢搖仔針啊類似熟句啊。哦，拗仔針。誒係啊，鈎仔針。拗仔針。係啊，官老豆。啊，官老豆。嗯呢度叫官老豆。嗯。夠啦夠啦夠啦，太多啦太多啦，哇，食唔晒。你睇下先。阿媽，見到冇？我幫你攞咗啲菜啦，快啲俾我點個讚啦！嗱，哇，真係好人啊！咁你依家要去邊度開工啊？我仲見到包濕先，嗰啲有牙咧。哦，你要包濕出嚟種包粟。係啊，入邊咧呢種。嗱，下邊，然之後佢用個樹葉冚住，驚佢跌出嚟。哦，你依家去種係嘛？我諗低我啦，電話號碼幫我哋冇低。我讀得1年先，爸爸媽媽會做工啦，以前人啊，冇入公司做嘅人啊。一年級都唔少嘢喎，夠啦，讀咗1年級就係啊。夠啦，我3個仔電女。話我就冇低。我嘅電話。誒，你嘅電話打到我嗱，你出呢啲話字啊，我嘅電話號碼。我嘅電話。誒，你嘅電話打到。你咁樣，嗱，你又俾咗啲菜我係嘛？係。依家我去車嗰度攞啲嘢俾你，得唔得？我不要。要。不要。禮尚往來呀，你不懂事的。冇東西，大夫上來嘅。唔係。乜嘢？你扮你乜嘢我啊？唉，你同我去個車尾嗰度攞就係噶啦。唔得噶。得嘅。唔得。哈，你咁盲塞嘅你真係啊！我俾你準備咗啲禮物俾你嘅。乜嘢禮物啊？哎呀，佢過去睇下咪知咯。嚟，你擺啲嘢，你陣間再翻嚟做嘢啊嘛。係啦，可能我落嗰度做嘢唔知。係啦。我阻你10分鐘啫，10分鐘攞咗啲嘢，搞掂。唔使。真係噶，阿姨。唔使。禮尚往來，我唔係壞人嚟噶，我淨係想攞啲菜，然之後俾啲禮物你，我就走噶啦。我知啦。啊，你唔使騰，你唔使驚。唔驚，係嘛？嚟。佢講咗啲嘢一定要得。啊？去邊度啊？哦，我知道冇能咯。真係噶？我知道好嚟啊，隻斬竹啊。斬咩竹啊？斬炸竹呢？龜你唔知叫炸竹咯。唉，你同我出去，我俾啲嘢你，我就走噶啦。乜嘢我啊？咁有心啊？係啊，你都有心，我咪有心咯。做人係咁噶嘛，你好我好，大家好嘅啫。得嘅，你第一日係得噶。係。你可以擺啲嘢喺阿五叔公嗰間房，你唔使擔就最好啦。嗱，
兄弟們，爸啊，阿媽，你看咯，這個菜拿到了，現在哦，這逆光是吧？往後走，往後走啊，好快嘅啫，10分鐘。我俾啲嘢你，我走啦，阿婆，唉，唔使快啦。要，一定要。有心得咧，第二鋪幾多啫？唔好，第二鋪係第二鋪嘅事，呢鋪係呢鋪嘅事。乜嘢啊？好嘢啊！好嘢。係啊，好快嘅啫，我哋行出去，搞掂。啊，咁有心，你有心我咪有心咯。一袋菜呢度成幾斤啊？最起碼6、7斤，真係噶，實心嘅。啊，哎呀，熱啊熱啊，好熱啊！雲度36度，我哋幾36度今日啊！今日36度啊？係啊！哇，今天36哦，可想而知。今年最熱咁，今日36度。今年最熱係今日？係啊。怪不知得，係咯，你擺啲嘢嚟呢度。擺啲嘢。我哋搵你去車入，我哋話地。我架車就喺停喺出邊，好快嘅啫。係啊，我叫你入開得入嗰度啦，我哋車你大炮咩？唔車你大炮啊！咩大炮咩係咩嚟？你架車開入嗰度，爭端翻就睇。你架車慳人啊！你又話唔開入。哦，我唔知入邊條路咁大條嘅。咁大條啊！係啊。啊，你可以，你行，你去行一個去一。哇！真冇多嚿啊！5隻狗啊！5隻狗啊！我有2隻啊，我阿叔有3隻。會唔會咬人㗎？唔會啊，咪講啊，唔咬人啊，綁住佢啦，綁住佢啦，唔咬人啊。係喎，佢真係咬唔到喎。黑仔，冇背。佢叫咩名啊？我係黑仔。黑仔。係啊。佢真係唔廢咯喎。係啊。黑仔。黑仔。冇背。黑仔。黑仔。冇背。冇背。哇！佢真係聽話嘅喎。呢間屋係你㗎嚇？哦。我擺喺邊度啊？唔好吠。係啦。我好禮日啊！好曬啊！咦？哎呀，擺邊度？仲開風扇啊？開住風扇涼緊啫嘛。哎呀，唔使咯。我就話我嘅紙巾啫嘛，大把紙巾嗰啲。唉，都話咗啦，你平時屙屎嗰陣時。嗰啲有啊，好多嘛。嗱，這裡一箱牛奶、紙巾、大米啊，有。冇錢返你喎我。咩啊？冇錢咯我。唔使俾錢，我一開始問你攞菜，你都冇俾錢我。係咯。係咯。OK，no problem。開唔開心啊？唔好養到返你喎。咩啊？唔好養嘢返你喎。唔使俾我啦，唔使俾你啦。我攞張紙巾我抹下啲汗，好大汗，好大汗。好大汗。唉。有紙巾唔記得喎。好啦，啊，我走啦，我。走。啊，握個手。我走啦嚇，我阻住你做嘢啊！唔好要緊嘛。啊，唔要緊啦。太勁啊！太勁啊！係啦，啊，我走啦。走，我話俾走入邊中嘢。仲要繼續做嘢係嘛？係啊。咁你唔使翻嚟煮飯㗎？啊，唔使啊，唔使咁做，嗰啲啲戒血症你要唔要啊？今時走啊？咩啊？戒血症。唔要。戒血藤。今時走啊？哇！啲山泉水嚟㗎。嚇？啲咩水嚟㗎？我哋出邊嗰啲山水出嗰啲。山水啊？出邊嘅窿，山泉水咗。哦，山泉水引過嚟㗎。係啊，哦，犀利喎！好亮啲。哇，好清涼喎。好似亮。係啊。好清涼。哇，但係入邊有蟲㗎喎。係啊，你要咁就洗手啊，唔好。哦，洗手得。屋有水缸嘛。哦。屋有裝水啊。好啦。我啲整嗰啲茶粥嘛。我屋執住嗰度，我嗰啲就出個字喐。下次得閒我再過嚟坐下。啊，我真係㗎，我依家要翻佛山啦。翻佛山。係啊，同我玩到開唔開心啊？嚟。
開心啊！老公我係。喂，你老公翻咗嚟。係啊。阿叔，你好。唔係我。我啱先問阿婆。有咩紙巾有盒雞蛋。係，我啱先問攞咁多嘢落去。我啱先問阿婆攞啲菜，阿婆俾啲菜我，然之後我睇個車尾又有啲雞蛋，有啲嘢我咪俾佢啦。我要為咗裝嗰啲水，話要嗰啲水冇要啦，乾淨。哦，啲水唔乾淨係嘛？上邊呢個落嗰啲乾淨過，我而家裝落嗰度嗬。哦。嗰啲魚啊，壞啲隻啃啱先。我啲魚都唔得。啲魚冇夠溫度啊，水溫高啊。水溫高，好啦好啦，我走啦，阿叔嚇，身體健康嚇。啊，拜拜。咦，唔係喎，仲有2個喎。係喎。可能部車油嘅啫，睇乜路攞到整個袋。成個袋冇咯，不過拿錢過嚟出嚟頭。你好啫。頂落個溜溜先。嗯。阿叔，你等等我嚇，我仲有個禮物俾你。乜嘢啊？我要咁多。我要咁多，心意嚟嘅。我哋後生仔最中意同啲老人傾偈玩下嘅啫嚇。冇咧。你等等嚇，你等等。有冇啊？冇啊。冇啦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咁你有冇包裝嘅？啊，難先有冇？等等我阿叔。哎，辦公室到這邊去，贏落去。喲，傷心。現在給阿叔。你等等先，阿叔仲喺唔喺度啊？喺度。等等啦，你等等啦，你翻屋企嗰度等我，你翻屋企等我。係。佢陣間想上個廁所。現在給阿叔阿公，每人裝個100塊錢的紅包哈，好不好？利利細細，啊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你們那邊裝多少的？反正我們鄉下是裝這麼多的，好吧？2個，大吉大利，走你，走。走。哎。叔，嗱，咁樣叔，俾個利是俾你。哦，身體健康嚇。你又1個。我諗身份啲。嚇？我有份。做咩啊？生粉。生腎係咩？唔使啦。我咁冇放你。我夠啦。呢個俾你先啦，阿婆。啊，你又入去做乜嘢咯？阿婆，你過嚟先，阿婆。啊！太熱情啦！佢又俾啲乜嘢啊？佢又入去做咩？阿婆，你翻落嚟。我冰箱嗰啲生筍乾。哦，生筍。我仲有嘅，下邊哦，自己種嘅係嘛？自己生啊，種嘅生。自己生㗎？啱先攞條米冰埋冰緊。哦。要吃得完嗎？這個吃不完啊，這吃不完。真的吃不完啊！辛苦了。哎呀，等他上2樓了。阿婆翻落嚟咯。入邊咯，唔睇得到啊。啊，睇唔到㗎？咁我可唔可以上去睇下？唔可以啊，好熱得。哦，好熱啦。好啊，我喺度等下。方仔。落咗嚟啦。啊，落咗嚟啦。啊，呢啲啊。哦，啲生筍佢自己生㗎。自己剪啊，斬住啊，我睇下。切住啊。就係咁樣，又係。好脆口係嘛？脆啊，係啊。放啲豬肉夾埋煮啊，夾埋一齊好脆口嘅。好喎，多謝喎，多謝喎。唔使。呢個利是俾你㗎，要揸住。呢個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。啊，我打攪晒你啦，你本身係落田種嘢嘅，但係我過嚟打攪你哋2個啦，唔好意思阿叔。啊，我想入邊買豆腐嘅，我買嘅。哦，好啊，
咁我走啦嚇。你好，等你。好，我翻佛山做嘢啦，拜拜嚇，拜拜。點解喺邊度啊？佛山啊，佛山啊，真啦你啊，順德，等得。係順德。嚟我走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走啦。哦，你同我。哦，OK，你跟我架車。跟你架車入去。嗯。好啦，入去。嗱，揸住。